大家好，我係亞洲聯合基建嘅主席彭一庭。我哋公司係一間香港55年歷史嘅基礎建設設計、建造、營運同投資嘅公司。我哋最為人熟知嘅項目包括港珠澳大橋嘅旅檢大樓、中環灣仔繞道嘅建設、凌霄閣同埋中聯辦總部嘅建設。咁呢啲項目都係同好多香港市民息息相關嘅。我哋同時亦都有參與保安同物管嘅業務，服務緊香港幾所知名嘅大學、隧道以及公共房屋嘅管理。咁呢個係我哋公司嘅結構圖。咁我哋好多唔同嘅業務咧，其實喺過去10幾年已經有喺一帶一路同埋好多海外國家發展㗎啦。咁最近嘅就係我哋祖國中國啦，遠到乃至美國嘅邁阿密都有項目嘅。咁當然其中一個亮點就係最近大家非常關注嘅中東阿聯酋。咁我哋喺10幾年前已經喺阿布扎比同埋杜拜開展咗我哋嘅業務。咁以下我就想展示一下我哋海外嘅一啲業務啦。我哋透過同中國嘅企業喺香港建造高鐵呢個經驗，亦都有去台灣做高鐵項目啦。跟住咧，亦都有喺胡志明做過房地產開發。而家我哋喺新加坡有一間子公司係建築工程技術顧問，咁而我哋亦都透過呢間子公司參與好多新加坡標誌性嘅項目，包括樟宜機場。咁同時咧，我哋亦都去咗菲律賓做嘅水利工程，而最後就係喺阿布扎比，我哋已經紮根超過10年時間，參與咗當地嘅新區開發同埋建設。香港係一帶一路國家同祖國嘅經濟交匯點，我哋好期待喺呢度同大家碰面，共同走向世界。